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n 師傅。今日玩咩呢？今日我哋賣魚，咩魚啊？吞拿魚啦，梗係呢個係我哋熟成咗10日嘅吞拿魚，我而家開俾你哋睇下啦。熟成呢家嘢呢，我就唔解釋太多啦，因為網上都好多唔同嘅講法。咁熟成有咩好玩好處呢？就係其實因為知道吞拿魚啲筋呢會比較粗嘅，咁跟住尤其是蛇腹位置，熟成咗之後呢，啲筋會比較軟少少嘅。咁大拖羅啲筋就會軟少少啦。咁如果中拖羅同埋雙槓位置呢，就會相對上呢，會比較 creamy 啲啊，因為佢蛋白質就開始分解咗。大家望下，哇！你睇下幾開心，哇！好大嚿啊！好啦，跟住我而家就直頭切埋俾你睇。陣間我哋會原條原件咁賣嘅。咁包括上邊少少介紹啦，赤身呢個位置，跟住呢邊掃過去中拖羅嘅位置，呢邊掃過去見唔見到蛇腹位置？我哋會打直切，呢個就係蛇腹位置。再過多少少雙槓嘅位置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咁我而家即刻開俾你哋睇一睇先。哇！望下一個赤身側邊嘅花紋都咁多啊！呢個赤身我哋有特別個名嘅，佢叫做天身，係啦，就喺拖羅上面嗰嚿嘅赤身，我哋叫做天身嘅呢嚿。咁陣間咧，你哋想買咧個價錢，我會再俾你哋睇下。我而家切俾你睇先。咁呢件赤身分開3件啦，分開3件俾你哋買。我賣得嘢當然陣間會有啲優惠啦，咁啊慎防我陣間唔記得講咧，而家我喺度整咧就喺度講下啦。嗱，我哋今日賣呢個熟成嘅吞拿魚啦，咁如果邊個買嘅，買咗之後，因為一嚿啊，正路你哋都唔夠食嘅，咁再嗌刺身盤，我哋有個85折，買咗一嚿就可以有啦，冇買就冇85折啦，聽清楚。